間唔中我都中意同老公出去周圍覓食一下，咁結果呢，我哋就喺一間日本餐廳度試過呢一款新嘢，就真係一試難忘。用嚟做 party 嘅小食呢，就真係一流嘅，因為佢簡單得嚟，賣相又高貴，所以今次呢，要同大家介紹嘅就係呢一款美日 fusion 嘅奇妙芝士焗青口啦。呢度呢就係貨2至3個人嘅啫，咁如果你係整 party 嘅話呢，你就因應個人數去乘大個份量啦。咁材料呢就喺條片底下有列明晒噶啦。喺做所有準備功夫之前，就要預熱個焗爐先。咁因為美國係用華氏嘅，咁所以就係350度鬆少少啦。咁如果係用攝氏焗爐嘅話呢，就係180度。其實我都用得好唔慣嘅，因為我係英國人嚟噶嘛。咁之後呢，我哋就要預備蒜蓉啦。咁呢度有3粒比較大少少嘅蒜頭，我哋就要將佢剁碎，有幾碎就剁到佢幾碎，盡量呢就剁到佢 fine 為止，好似我呢啲咁剁到咁細粒。因為呢，你都唔想食個青口嘅時候咬到勁大粒嘅蒜頭，咁就會好辣噶啦。切好之後呢，就可以擺埋佢一邊備用。跟住就係整個醬啦，而呢一個亦都係個餸名奇妙芝士焗青口嘅奇妙之處。咁因為我哋細個嗰陣時啲沙律醬係叫做奇妙醬噶嘛，咁我哋就擠大概5湯匙落去啦，然後再擠1/6芥嘅檸檬汁落去。咁跟住就用極速摩打手攪勻佢。有冇覺得呢一個步驟好似似曾相識呢？冇錯，就係沙律醬明蝦都做過同一個步驟啦。跟住我哋就要撚下啲青口啦。咁解咗凍之後呢，我哋就要用刷一刷佢個背面啦，同埋有時有啲海草會黐住嘅，咁我哋就要用鉸剪剪走佢啦。反翻轉去正面，我哋就要用手捽乾淨佢嘅四周啦。咁因為我哋食嗰陣時同埋啲醬呢都會掂到呢啲位嘅，咁所以要記得洗乾淨佢啦。洗完我哋就用廚子去索乾啲水，如果唔係呢隻青口焗出嚟呢就會濕叻叻，有啲青口湯可以飲噶啦。咁同埋呢一個步驟呢，最好就係臨焗之前索啦，如果唔係呢，佢又係你索一次佢又出一次水，好鬼煩噶啦。之後就喺個焗盤上面鋪張焗爐紙，然後就慢慢排好晒啲青口。咁記得要平均分佈啲青口啊，唔好堆埋一齊，如果唔係佢就受熱唔均勻噶啦。之後就用一把鉸剪喺青口嘅中間剪一刀，咁用意呢就係等佢快熟啲啦，同埋我哋啲淑女嚟噶嘛，個嘴仔咁細，叫人哋點樣一口咬晒隻青口喎。跟住呢，我哋就落少少鹽去調味，咁係咁以逐隻審下就得噶啦。然後我哋就會喺每一隻嘅青口上面都會落1/4茶匙嘅蒜蓉落去。都係嗰句啦，記得就要平均分佈嗰啲蒜蓉啦，如果唔係呢，佢就好搶咗青口同埋奇妙醬個味噶啦。跟手我哋就落埋個奇妙醬落去，每隻青口呢，就大概會落半湯匙到嘅奇妙醬嘅，咁就用隻手指推一推啲醬啦，因為佢好難燉落去嘅。咁跟住就落埋個芝士碎，咁我呢度呢，就用咗 mozzarella cheese 嘅。因為焗好咗之後呢，佢食落就會好似做到 pizza 拉絲嗰個效果，同埋呢，佢個味道比較淡啲，咁就唔會即係有青口原本個味啦。搞掂晒就可以放入焗爐度焗12至15分鐘啦。不過就要視乎你屋企焗爐個火力而調節個時間。如果冇焗爐就用多士爐啦。一個轉身我就邊等邊切蔥花啦。當你見到啲青口嘅邊同埋中間部分嘅芝士都變成金黃色嘅時候呢，就可以拎佢出嚟啦。咁我哋呢，就係要落頭先切好咗嘅蔥花，係咁依落少少就得噶啦。咁啊等佢有啲顏色啦，同埋可以中和咗沙律醬同芝士嗰種好流嘅感覺嘅。之後就要將佢放返入焗爐度焗佢2分鐘，將啲蔥焗熟。因為焗熟咗嘅蔥呢，就唔會有生蔥嗰種辛辣味同埋腥臭味啦。2分鐘之後，我哋終於都嚟到最後一個步驟啦，耶！就係要加啲蟹子上去啦。除咗令到個賣相更加好睇之外呢，亦都令到個質感咬落去嘅時候會更加有趣，因為啲蟹子會喺個口入面啪啪啪啪咁爆，咁令到個青口食落嘅時候就冇咁單調啦。我呢啲熟手女工啊，話更快就搞掂咗一兜啦。
跟住就放佢上一隻瓦碟度，然後再加一卡檸檬。哇！佢哋真係好靚啊！呢啲咁出色嘅餐後，無論喺邊度都好似漆黑中嘅螢火蟲一樣，咁鮮明、咁出眾。點解我會做到啲咁靚嘅餸出嚟嘅？I'm so genius！有冇啲感覺佢哋好似係嗰啲藝文青嘅鋪頭賣緊成100蚊一碟嘅青口咁呢？喺食之前，我哋再擠啲檸檬汁上去。我唔客氣啦，いただきます。食完還返個殼俾你。其實今集我係咪應該教普通話？今日の単語は今日用到嘅主角青口呢，日文就係イガイ。跟住我哋用到嘅芝士呢，日文嘅發音就好似英文咁嘅，咁佢就係讀做cheese。而裝飾用嘅蟹子呢，我哋就會讀佢做カニコ。但係我哋平時喺壽司店度食到嗰啲蟹子壽司呢，通常其實都唔係蟹子嚟嘅，因為真嘅蟹子係比較貴少少。咁佢哋用嘅呢，多數都係叫做飛魚子嘅，咁食落去都似蟹子。咁佢嘅日文呢，就係トビコ。跟住呢，就係焗呢一個動詞啦。咁日文呢，就係讀做焼きます。但係有時佢哋煎嘢或者炒嘢呢，佢哋都會用到焼きます呢個字嘅，所以都有啲怪嘅。最後呢，就係我喺片尾度講話，我唔客氣啦嗰個日文啦，呢個成日都會喺日劇入面聽到嘅。咁就係喺食飯之前會講嘅一句説話，就係いただきます。咁呢，就千祈唔好讀錯，係いただきます啊。咁呢兩個字係成日都會調轉咗啲次序嘅。咁啊，小心啲啦。咁呢句嘢嘅意思其實就係解我領受呢一啲嘅食物啦。咁但係因為廣東話入面呢，就唔會講咁長噶嘛，咁我哋就翻譯過嚟呢，就譯咗佢做我唔客氣啦咁解啦。希望大家會中意呢一個奇妙芝士焗青口啦。記得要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acebook。我哋下一次再見，拜拜。